Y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 Chef Creation 主創坊，我係阿 Mark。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點樣去整青醬。咁大家睇到標題咧，就即刻諗到吓，青醬唔係整 pesto 咩？咁其實咧 pesto 咧只不過係解羅勒青醬，係意大利嘅其中一款青醬嚟嘅啫。咁不過今日教大家嘅 Salsa Verde 咧，其實喺意大利係解綠色醬汁嘅意思。通常咧佢哋就係用 parsley 去打出嚟嘅。咁但係咧其實喺墨西哥咧，其實都有 Salsa Verde 呢一個醬汁啦。不過咧佢哋就係將食材咧切細粒去混合調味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決定集兩者之大全啊，去做出呢一個版本。我哋會將 parsley 切碎，然後再配合埋煙燻嘅甜椒粒。咁唔單止咧喺口感啊、顏色上面有所提升啦，其實煙燻嘅味道咧會將醬汁嗰個味道層次咧更上一層樓。咁其實步驟就好簡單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用火槍啦，將我哋買翻嚟嘅一啲甜椒仔嘅皮咧燒燶佢。之後咧就放喺個碗入面，咁碗咧我哋再加入一啲特級初榨橄欖油啦，跟住再用保鮮紙去包好佢。咁當嗰啲甜椒仔咧燒燶完之後咧，佢就慢慢喺嗰個橄欖油面釋發嘅同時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一啲蒜頭啦、英西啦，即係我哋可以連埋葉同埋菌咁樣去切碎佢。咁你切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夾翻晒所有嘅甜椒仔啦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哋嘅皮去咗佢。咁去完皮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成一細粒一細粒咁樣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加翻入去嗰啲橄欖油度啦，然後就落醋、蒜頭、英西、鹽胡椒調味，跟住就撈勻佢。咁呢一個煙燻甜椒嘅沙沙青醬咧，我哋就完成㗎啦。鍾意我分享整呢啲醬汁嘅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之後就試下喺屋企跟住嚟整。咁喺呢度預告埋俾大家知，下一集我將會整一個菜去配搭佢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